聖經有冇預言呢個伊朗嘅戰爭呢？嗱，喺2026年2月28號，美國同埋以色列咧聯合空襲伊朗，伊朗咧同時又還擊以色列同埋中東美國嘅軍事基地。有人認為聖經一早預言呢場戰爭，咁究竟係咪真嘅呢？嗱，佢哋係用耶利米書49章34至39節呢度嚟佢想證明伊朗呢個戰爭係聖經所預言嘅。咁呢度係講到萬軍嘅耶和華咧，要截斷呢個以攔人嘅弓，同埋咧又使到刀劍咧追殺佢哋，直到將佢哋滅絕啊！咁佢又除滅君王同埋首領。嗱，呢度睇落去好似係喎，以攔係伊朗喎，咁係咪真嘅咧？我有3個理由話唔係真嘅。咁以攔咧喺邊度咧？喺呢度呢個地方度啦，呢個地圖呢度嗱，呢個成個伊朗係好大㗎，好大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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咁呢個以攔係一個細嘅地方啫。咁咧呢度咧就係波斯灣，呢個波斯灣嚟嘅，呢個海嚟嘅。咁呢度霍爾木茲海峽就係呢度啦。呢度就係咁窄，呢度大約30公里度啦。咁而家喺呢個波斯灣咧，好多起碼有幾百架嗰啲遊輪啊、貨船咧，係諗住出嚟嘅，要經過呢個霍爾木茲海峽咧，係出唔到嚟。或者有啲貨船、遊船喺呢度想入去波斯灣，亦都係入唔到去嘅，因為伊朗係埋下到好多軍隊啊，同埋有啲水雷啊咁嘅，呢度係好危險嘅。咁呢個第一個理由咧，呢個以攔咧係一個好細嘅地方啦嚇，即係唔係等於而家嘅伊朗啊嘛，所以就係嘅理由就係以攔即係唔係伊朗，就係喺呢個地圖睇到。第二個理由咧就係因為以攔咧已經係消失咗啦，已經俾亞述滅絕咗啦。呢度咧講到咧就係亞述咧同埋以攔咧係發生咗幾場戰役啦。咁亞述咧大部分嘅情況啦取得優勢嘅。咁公元前655年咧，以攔嘅勢力好快崩潰啦。一支亞述軍隊攻擊咗以攔堅固嘅防禦陣地，以攔人被徹底擊敗，以攔國王被斬首。咁直到公元前648年，以攔嘅首都咧蘇薩被夷為平地。公元前639年，以攔咧終於被亞述所佔領啦。嗱，呢度係即係以攔被亞述咗滅咗㗎啦，冇咗㗎啦。呢個係第二個理由啦。第三個理由咧就係以攔咧嗰啲人咧係叫以攔人啊。佢哋講嘅話係以攔語，係一種孤立嘅語言，係唔同呢個波斯語啊。嗱，伊朗人係講波斯語㗎嘛，咁以攔講以攔語，所以以攔咧就唔係波斯啦，亦都唔係伊朗啦。所以呢3個理由咧係令到我哋認為咧就係以攔就唔係等於伊朗啦。